佢哋落嘅豉油咧並唔算太多啊，但係咧同啲腸粉夾得好好啊，味道咧唔會話搶咗腸粉嗰種米味喎，而且咧仲有好多推薦㗎嗱，有廣州日報啦、南方都市報啦，係咪信息時報我點咗份豬潤撈麵，就係佢哋呢個招牌菜啦。大家睇下啲豬潤係煎㗎，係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芳村。咁啊，話說早幾個月之前咧，大概過年之前啦，咁我就過到嚟呢邊，我諗住揾一間餐廳，好出名嘅餐廳食窩腩腸粉啊。咁但係咧，當時因為我嚟得比較晏喎，咁啊，所以佢哋關咗門啦。正因為咁，我今日特登早啲過嚟，而家係1:45。嗱，我哋今日要去嘅餐廳咧叫食上居啊，係食窩腩腸粉嘅。話說之前咧同大家去過食過幾次窩腩腸粉啦，都唔算太好嚇。我一路都想試下真正好食嘅窩腩腸粉係點嘅。據說呢間做得唔錯嘅，就喺前邊嘅啫。我嘅嘢食就上咗嚟，餐廳環境唔係好大嘅啫。我叫咗一份家鄉腸粉啊，睇下有啲咩料先。嗱，見到上邊有芝麻啦，有一啲花生啦、蝦米同埋蘿蔔粒嘅。咁蝦米睇上去唔算好多，但係芝麻咧就好足啦。咁樣食腸粉咧，我真係第一次見。而且咧睇見啲粉皮啊，真係好薄㗎，即係可能真係因為用窩腩做咧，所以佢啲粉皮特別薄。試下味道先。佢啲豉油咧係甜口㗎，比我哋平時食到嗰啲傳統嘅腸粉咧係更甜㗎。咁另外呢個鐘數咧，其實都幾多客人㗎，我眼見咧都有2-3台啱，仲有位客人係啱入嚟嘅。繼續食腸粉啊！大家睇下幾薄，係咪？係咪比我哋平時咧食開嗰啲傳統嘅拉腸粉咧更薄咧？以前真係好多嗰啲跑腿嘅。佢哋落嘅豉油咧並唔算太多啊，但係咧同啲腸粉夾得好好啊，味道咧唔會話搶咗腸粉嗰種米味喎。嗱，老實講啊，我之前食過一次窩腩腸粉咧，真係好差睇，每一有跟我影片嘅觀眾都知道啦。上次應該去萬壽路食過，哇，難食到啊！但係呢度咧截然唔同啊，非常好食。老實講啊，呢間鋪頭喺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實話實說都幾隔涉嘅。雖然隔離咧係有個醉觀公園啊，但係咧始終位置唔係最旺嘅地段，但係都有咁嘅上座率喎。嗱，呢度咧係有啲花生粒嘅，係咪？呢個應該就係花生粒啦。咁至於蝦米咧，我暫時未食到啊。不過咧，我係食得出有蝦米嘅味道嘅，而且9蚊其實我覺得真係唔算太貴。同埋咧，呢個叫做家鄉嘅味道啊，家鄉腸粉咧應該係招牌菜嚟嘅。咁當然咧，佢哋都有牛肉啊、豬肉啊、雞蛋各種嘅。我都上網查，以為嗰間幾好啊。不過我知呢度係幾乎係最好啦，唔好講最好啊，幾乎啊。一路係廣東係啊，係。講窩腩腸就係代表作係我哋家。而且豉油有嗰陣香味，嗱啲有米味嘅。Hello， 我食飽飽啦，哇，真係好美味嘅一個餐廳啊嚇！而且咧仲有好多推薦㗎，嗱，有廣州日報啦、南方都市報啦，係咪信息時報。哇 ！Hello， 我食飽飽啦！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非常有人情味嘅一個餐廳啊！個老闆咧不單止唔反感我拍攝啊，而且咧仲好熱情添，甚至乎佢講得仲多過我，係啊！咁啊原來咧同佢交流咗一啲美食嘅心得。咁啊啱啱咧我哋提到瀨粉啊，咁佢都好認同我講法啊！佢話廣州有2間比較好嘅餐廳食瀨粉，一個就係靈記咧，一個就係第一樽嘅合興。睇嚟我都算識食啦嚇。
咁接落嚟咧，我哋會去另外一個餐廳嚟到芳村，因為啱先食嗰個咧，雖然好食就還好食啦，真係份量細咗啲啊！而家都未夠飽嘅。咁等陣我哋去嗰個餐廳係食竹升麵嘅。咁通常我哋啲美食博主咧，你話完全唔睇嗰啲點評榜咧，就呃你嘅啫嚇，都會參考下嘅。啱我哋去呢個餐廳咧，據說係窩腩腸粉啊排第一嘅，係啊。咁等陣我哋去嗰間咧係食竹升麵，都係排第一嘅喎。真係把炮！呢有觀眾有可能會話：車呢啲俾錢買嘅啫。嗱，我覺得係咁嘅，因為我以前做過工啦，都試過去嗰啲點評榜度俾錢推廣，然之後咧佢就會幫你提升你嘅級數嘅。呢個係事實嚟嘅。不過大家要知道，我以前做工嗰間公司咧係大企業連鎖企業嚟嘅，咁呢啲錢係值得花得過嘅。但係好似呢啲咁樣得10張8張台，唔係10張8張凳嘅餐廳咧，其實如果你要佢使10萬8萬一個季度去花啲錢咧，佢係唔會使嘅，係完全唔值得嘅。所以其實嗰啲點評榜咧，都係有一定公信力嘅，尤其係呢啲小店啦嚇。我哋就出發啦，喺呢度過去都幾遠㗎，快啲行啦！爭啲唔記得同大家講嚟呢個餐廳嘅交通路線啊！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叫東滘北路。咁鏡頭嘅正前方咧就係之前同大家嚟食過好多次嘅寶墨園大酒樓啦，即係飲茶好平嗰間咧，有米餸嗰間。咁當你見到面前呢個冇開好多年嘅水療中心，一路往南行，穿過寶墨園之後咧，我哋一路往南行啊，東滘北路往南行，咁就會去到我哋要去嘅餐廳啦，去食竹升麵啊！咁話說咧，喺東滘路上邊其實都好多好嘢食㗎嚇。首先第一個係面前嘅松記啊，又係食竹升麵嘅，佢都唔差嘅，嗱，又係呢種小店，排名都唔差㗎。咁你話呢啲小店俾唔俾錢？傻嘅咩嚇？咁即使隔離呢間裝修好似咁新淨嘅咧，雲吞麵都唔錯㗎。咁不單如此喎，除咗啱啱我哋食完嘅窩腩腸粉啊，以前食過嘅寶墨園啊，未食過嘅松記之外咧，前邊仲有幾間餐廳，譬如話食魚蛋粉㗎啦，食煲仔飯㗎啦。喺煲仔飯、魚蛋粉隔離咧，仲有一個食雲南米線㗎。即係下次一定要帶老婆嚟，不過其實佢成日食㗎啦，佢細個嗰陣成日都食㗎啦。嗱，除咗嗰啲小食店之外咧，仲有呢一種粵式餐廳啊，肥媽嶺南家廚啊，幾熱鬧下㗎。啱先見到有幾位姨姨行出嚟，滿身歡喜咁啊，食到價錢都唔係好貴㗎喎。嗱，大家睇見呢位肥得咁可愛先生就知道。難食極都有限啦，譬如話雞腎啊，28蚊嚟啊；薯仔炆鴨啊，28蚊嚟啊，2點半咁滯啦，仲有人喺裏邊食緊嘢㗎。下次真係要帶個老婆過嚟試下先得。嗱，仲有23個8一隻嘅紅燒乳鴿啊，同埋蒜蓉粉絲蒸生蠔，2個8銀錢隻喎，幾鍋味，大家睇下賣相幾好。嗱，我啱先咧講咪話，仲有間過橋米線幾好嘅。只要你嚟到呢個路口啊，咁轉左就悅城路啦。即係上次食煲仔飯啊、魚蛋粉嗰度啊，咁咧過橋米線就喺前邊，就係呢間啦，桃園風味過橋米線。咁啱先我經過嘅時候咧，仲有位擺喺門口嘅，咁啊坐滿人嗰種咯。咁啊當然啦，到呢個鐘數裏邊得幾台客亦屬正常嘅。個老婆話咧，上嚟呢度帶我嚟呢度食嘢咧，好耐㗎啦。好多時候咧，我諗唔到題材喎，去邊啊？咁啊第一時間梗係諗到去芳村㗎啦。嚟芳村咧，佢就話不如又去食桂林米線啦，咁過橋米線啦。咁我話不如遲先啦，呢啲咁好嘅題材袋住先。係啊，唔知過幾日會唔會同老婆過嚟試下咧？至於食過橋米線對面咧就係合興苑小學啊。合興苑小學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咧？咁對於合興苑小學咧，我就冇乜印象嘅啫。咁但係你同我講話食煲仔飯啊，食潮州魚蛋粉啊，咁我就知邊度啦，悅城路啊嘛，係咪？
咁啊行咗無耐，終於嚟到明泰煲仔飯啦。因為有陣時煲仔飯比較飽，所以呢個鐘數睇上去客人少啲啊。至於緊挨住隔離嘅咧，慶華小食店啊，今日唔見阿老細喺度嘅咧，老細笑得好開心啊！睇見上座率，咦 OK 喎。好，咁我終於嚟到呢個好麵線嘅鋪頭啦。咁呢個鐘數人唔算太多啊。咁佢哋最出名嘅當然就有呢個豬肝撈麵啦，同時亦都有牛腩麵啦、X 好醬麵啦、鮮蝦雲吞麵嘅。我點咗份豬潤撈麵，就係佢哋呢個招牌菜啦。大家睇下啲豬潤係煎㗎，大家有冇食過煎嘅豬潤咧？我就第一次啦。上邊擺咗少量嘅葱啦。咁另外呢邊咧係粗麵啊，撈嘅粗麵，同埋有另外攞隻羹擺開嘅薑蓉啊。當然仲有一碗例湯啊。哇！呢個撈麵咧睇上去已經好有食力啦。我急不及待試件豬潤先。通常咧攞水烚嘅豬潤就食得多啦，煎嘅就真係第一次。哇！實在神奇啊！呢個豬潤食落口咧係有少少嘅油香味，我已經講唔出嗰種油香咧係咩味嘅油香啊！哇，好神奇嘅一種味道，同埋咧絕對唔會過火嘅，好爽口，好爽口。表面咧有少少脆，咁豬潤咧火候控制好好啊！甚至乎咧，我原先仲以為裏邊會有少少粉紅噶，但係嗱，而家我切開咗啦，完全冇噶。雖然啱先俾錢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好似貴咗啲喎，但係咧，淨係呢幾件豬潤，我覺得已經係值啦。喺我咁中意食豬潤嘅人咧，都食過唔少豬潤啦嚇，大家睇我片都知，我真係第一次食。哇！佢係一陣香味，好似椰子油嘅香味啊，係有少少，哇！太神奇啦！咁接落嚟咧就試下個麵啦。咁麵咧，因為我擺咗一小段時間啦，所以有少少黐住嘢都好正常啦嚇。然之後薑葱咧，我咁中意薑葱啫，梗係懟晒落去啦。喺撈嘅過程中咧，因為麵係有熱力嘅，咁所以咧，哇！啲薑葱味咧非常之咁香嘅，我已經忍唔住啦。試條再講。咁喺芸芸咁多廣東嘅麵食裏邊咧，我最中意就梗係幼嘅蛋麵啦嚇，即係好軟嗰種咧嚇。咁第二種咧，其實就係呢種粗麵啊。我都唔記得上次喺邊度食過啦，但係做得好嘅並唔係太多。咁至於竹升麵就實話實說啦，係排最尾，因為我唔中意食太硬嘅麵嘅。薑葱撈麵。嗱麵咧係爽口彈牙嘅，有鹼水味都 OK 多鹼水味嘅，不過係可以接受到個範圍裏邊咯。個麵係做得好食嘅，不過當然咧相比之下咧，喺豬潤隔離佢咧就好似失色咗少少啦。同埋咧可能係豬潤啊，佢有少量嘅甜味啊，所以呢個麵咧係有啲啲咁多甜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嘅油水唔係話嗰種好立口感覺，因為其實我自己就好奇怪嘅，我係中意啲麵咧撈麵裏邊立口少少嘅，椒油啊、辣椒醬都好好啊，就姑且試少少咧，就真係落少少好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嘅辣椒啊，裏邊係會有呢啲辣椒乾嘅。啱先咧打開嗰個辣椒醬嗰個盒啊，我未撈咋，已經聞到好香嗰啲辣椒油嘅味啦。因為我食辣椒咧，我係中意辣椒油多過辣椒醬嘅。試下，哇！落咗辣椒油之後咧，佢呢個麵嘅口感啊，嘅味道啊更加豐富，有薑嘅辣啦，又有辣椒油嘅辣味喎，真係 very good。不過咧，始終最好食都係呢個，哇！真係絕啊！而且咧，嗰啲豬潤啊，同嗰啲薑葱啊、辣椒油混合埋一齊咧，又提升咗個境界喎。同我哋早幾日去食到啲豬潤咧，完全唔同，完全唔同。
我諗我食完呢度嘅豬丸之後咧，去其他地方咧都有排唔敢食豬丸啦，因為實在太好食啦！哇，真係好食，真係好食。不過咧要飲翻啖呢個亞洲沙士汽水先得，因為啲辣椒油咧確實真係幾辣㗎。啱先咧，我靜雞雞問個老闆娘嘅，早兩集咧我哋咪去西華路嘅，嗰度又有一間叫好麵線，個名一模一樣嘅。我問老闆娘，喂，其實你哋有冇分店？老闆娘話只此一家。係啊，原來咧早幾日我搞錯咗啊！喺西華路嗰度見到嗰間好麵線咧，同呢個咧係完全唔同嘅。不單如此喎，啱啱咧喺隔離又有一台客人咧，佢哋都問下老闆娘，係咪得一間嘅？咁老闆娘話唔係啊，得我哋一間嘅啫。咁係啊，咁下次又去嗰度試下，睇下嗰度同呢度有咩分別啦。不過我估應該呢度好啲。嗱，薑葱撈麵咧，食到呢個狀態就最靚啦，又有辣椒油嘅辣味啦，又有薑葱嘅辣味啦。咁當然係兩種唔同嘅辣味嚟嘅，同嗰啲油哇撈埋一齊。啲麵咧就因為我原因就硬咗啲啲咁多，但係如果中意食爽麵嘅觀眾咧，一定會中意呢個。Hello， 我食飽飽啦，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，真係唔錯嘅一個餐廳嚇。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仲覺得哇19蚊個麵貴啲喎，係嘛？咁但係食完嚿豬丸之後咧，我覺得哇值啊，真係值抵人哋賺咁多錢嘅。咁啊餐廳裏邊咧環境唔算太大，唔係話嗰種好多位置啊嘅，都係得10張8張凳嘅啫。咁啊佢係有2樓部分嘅，但係呢個鐘數就冇開咯。而且咧啱先我亦都問過老闆娘啦，佢係冇分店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嗰啲排名榜啊，要使錢嚟買排名嗰啲咧，我覺得佢唔會咯嚇。冇分店，你買嗰啲排名出嚟做咩啫？都吸唔翻條數啦，係嘛？所以都真係好值得嚟嘅。好，咁啊，今集影片咧，我哋就到此為止啦。我哋約定大家下集見。咁啊，其實咧，我接落嚟仲會再去食一樣嘢嘅，就係去食糖水嘅。想睇食咩糖水？下集見啦，拜拜。好，咁我哋就嚟到呢個糖水鋪啦。啱先我仲讀錯名啊，話佢係田園美食，應該係田園甜品啊。大家再望下左上角寫住園綠居路店，咁啊即係講明咧，佢以前係喺綠居路開門嘅。呢度就係花雷路1號啦。好，咁我哋嘢食就上咗嚟啦。鳳凰炒瀨糊啊，哇！仲見到有一個未熟晒嘅蛋黃啊，哇！個色水好靚。